好，愚人節今日又係時候去做啲嘢去增添下兩口子嘅情趣啦，去表達我對佢嘅愛啊！就多得呢部捲髮機啦，佢就有一把完美烏黑嘅長頭髮嘅喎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有咩辦法可以令到呢把秀髮更加吸引呢？如果佢把頭髮多陣煙肉味，你話幾好呢？係咪先？所以尋日我等佢出門口返工先，咁我就殿後去整呢一嚿嘢。跟住今朝佢用嘅時候都醒啊，條女，佢聞到有少少燶燶地有啲肉味，但係佢都照捲咗幾嘢，跟住我都知仆街㗎啦。我同佢講話係咪壞咗啊？我買翻部新嘅俾你啦。跟住佢仲要好開心咁話：你對我真係好啊！其實我預咗會死㗎啦，所以咧，如果我打後3-4日再唔 upload 新片嘅話，你哋應承我，你哋要活得精彩嘅，知唔知？同埋用呢首背景音樂嚟懷念我啦。今日要整一間美式扒房裏邊嘅一個好出名嘅伴碟。咁材料我哋會用到500克嘅菠菜啦，睇落好似好多咁，但係其實煮埋出嚟就好少嘅啫。跟住我哋有2塊嘅煙肉嘅，咁呢個 optional 啦，因為我聽講佢對啲頭髮好，所以落埋落去啦。1/4個洋葱切細粒啦，跟住仲有1個紅葱頭啦，都係切碎佢。跟住我哋有1/8杯嘅生粉，1塊月桂葉，同埋1粒丁香嘅，30 gram 到嘅牛油啦，少少嘅 Parmesan cheese 啦，200毫升嘅牛奶，跟住一啲 sour cream 嘅酸忌廉，咁啊1湯匙到，少少嘅呢啲豆蔻粉啦，跟住最後有啲鹽同埋黑胡椒粉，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就煲滾煲水先，跟住見到煲水滾咧，我哋就熄火啦。跟住就將啲菠菜倒入去烚熟佢啦，1-2分鐘到嘅啫，唔係好耐。到佢哋啲菜縮水啦，變深色啦，就即刻好攞上嚟。因為菠菜最罩忌就係煮過頭啦。跟住隔咗啲水先，再即刻倒落啲冰水度浸住佢，令到佢即刻變凍啦，咁就防止佢會繼續煮熟嘅。咁見到啲菠菜凍晒之後，就揀翻啲冰出嚟啦，再隔翻走啲水，再壓一壓佢啦，等啲水出多啲先，令到佢盡量乾身啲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準備一啲廚房紙啦，咁啊將啲菜擺上邊，跟住摺埋佢扭乾佢嘅。有一隻廚房紙係特別好用嘅，B 字頭，我唔開名啦，因為唔係想賣廣告啦。但係 B 字頭嘅就唔係間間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嘅，要喺嗰間乜乜 super 先有得揾到。咁佢係我覺得係好過坊間出邊所有嘅廚房紙嘅，即係濕咗水都唔會話點樣爛穿啊咁樣。即係你見到我今次要整啲菠菜咧，你知菠菜好多水㗎啦，咁我都係換咗2-3次廚房紙嘅啫。如果比著其他牌子嗰啲，一擺啲菠菜落去就即刻濕同埋穿嘅啦。咁係貴啲嘅，但係好用好多。好啦，咁印乾晒啲菠菜之後，我哋就將佢切幾刀啦。咁啊唔使太 fine 嘅，我哋仲要翻菠菜嗰啲質感。我哋而家又整個忌廉啦。咁首先我哋要整一個麵糊先嘅，用中火燒熱個 pan 啦，跟住就落嗰嚿牛油落去溶咗佢先。加1湯匙嘅酸忌廉啦，跟住就將佢攪勻佢。跟住我哋就落嗰1/8杯嘅生粉啦，咁啊撈勻佢啦，都係
大概4至5分鐘到，咁啊見到佢轉深色少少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煙肉啊、洋葱啊、紅葱頭啊、月桂葉同埋嗰粒丁香啦，炒佢哋2、3分鐘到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落埋嗰啲200毫升嘅奶啦，咁啊分階段落嘅，大概50毫升、50毫升咁樣落，跟住就揾個 whisk 去攪勻佢啦。咁開頭你倒啲奶落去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啲奶係收得好快嘅，咁唔使驚，因為呢個係嗰啲麵糊喺度玩嘢，索晒啲水分。咁你只要不停係咁攪佢，跟住落少少奶，落少少奶咁樣咧，到你落晒啲奶之後，佢就會形成一個結結地嘅 cream sauce 啦，咁樣講，好似咁樣啦。轉細火啦，跟住煮多佢5分鐘，咁啊不停要攪佢㗎。個汁會變到好結嘅，不過唔緊要，一陣間將啲菠菜擺落去嘅時候，佢仲有啲水分㗎嘛，跟住就會溝翻稀佢，就變翻一個 cream 咁樣㗎啦。咁啊攞翻塊月桂葉同埋粒丁香出嚟先啦。跟住就可以落啲菠菜落去㗎啦，轉翻大少少個火啦，跟住就係咁撈佢。咁你會見到菠菜啲水會走翻出嚟嘅，咁個 cream 又會變翻靚仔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就落埋啲鹽同埋黑胡椒粉啦，少少嘅 Parmesan cheese 啦，跟住撈勻佢，咁就可以上碟㗎啦。最後加少少 ground nutmeg， 跟住撈勻佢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記得撳上面條 link 訂閱啦，多謝你哋。